大家好，我是你的主持人，香港人，唔係印度人，唔係美籍，純種香港仔。停頓，等笑，今日上 YouTube 開 show，唔使買飛，免費睇，CP 值爆燈，香港人最愛 CP 值，對唔對？觀眾，對，好，開始前先講清楚，我呢個 show 叫香港人點解咁慘但又咁開心，因為2026年了，樓價仲升，港鐵仲菜，奶茶仲貴，但我們仲喺度笑。點解？因為我們香港人天生就係悲觀樂觀主義者，慘到爆，但笑住過。先講樓價啦，香港樓價世界第一貴，大家知啦，誇張。我細個住公屋，成日聽大人講讀好書，將來買樓。而家呢，讀咗書，人工2萬幾，樓價一間納米樓都要800萬。納米樓係咩？即係廁所大過廳，廁所大過房，房大過床，床大過人。比話你瞓喺度，翻身都要申請牌照。樓盤廣告成日講近港鐵，生活便利，便利咩？便利店都買唔起樓，近港鐵有咩用？塞車塞到你想死，唔使住樓，直接住港鐵站。我有個朋友上車上咗，供樓供到崩潰，每月還銀行1萬幾，人工3萬，剩低1萬幾食飯。佢話我終於有樓啦，我問開心嗎？佢話開心個屁，而家銀行有樓，我淨係有鎖匙。大笑，香港樓價貴到咁，連鬼都住唔起。有傳聞話差館成日有鬼魂報案，喂，有人霸我個墳位，因為墳位都貴過納米樓，樓價貴，逼到好多人移民。2026年了，移民潮仲未停，成日聽人講去台灣啦，台灣好平。我有朋友真係去咗台北，住咗半年，打電話返嚟，救命啊，台灣唔平。我問點解？佢話本地菜平，奶茶平，但進口嘢一樽可樂貴過香港。樓價台北市中心都幾百萬台幣，仲有醫療，台灣醫保好，但醫生人工低到慘，個個醫生都想移民返香港。笑，台灣人話香港人工高，我們話台灣生活平，結果兩個地方的人都覺得對方好，但其實都慘。香港人移民去台灣，台灣人移民去大陸，大陸人移民去美國，美國人移民去火星。馬斯克話火星樓價平先至係未來。講反交通，港鐵係香港人嘅命根，每日朝早擠上車，個個變沙甸魚，冇房擠，你唔使屈，有人推你行。港鐵延誤，成日聽因乘客情況，列車服務需要調整，乘客情況，即係有人暈咗啦。點解暈？因為太擠，空氣都冇。有次我上車，個阿叔貼住我，貼到我覺得我哋結咗婚。停頓，佢仲話唔好意思，我心諗唔好意思有咩用？你而家係我老公啦。小巴更勁，小巴司機香港最快嘅人，快靚正嘅最佳代言，上車唔夠秒佢就開到飛起。紅燈，小巴司機見紅燈就加速，因為佢覺得紅燈係挑戰。有次我坐小巴，司機超車超道，我問師傅咁急，佢話後面有警察。我望後面冇警察，佢話冇警察先要快啲，追得上先有挑戰性。香港小巴全球最刺激嘅過山車，迪士尼都要學。講飲食，茶餐廳香港人嘅精神糧食，絲襪奶茶一杯幾十蚊，而家貴到爆。點解咁貴？因為奶茶師傅人工高啦。不對，奶茶貴因為情懷。你飲一杯奶茶，飲唔單止茶，飲香港回憶。細個放學10蚊一杯奶茶加菠蘿油，開心到飛起。而家一杯奶茶30幾，菠蘿油20，總共50幾，食完心痛到想死。茶餐廳侍應永遠禁，食咩？唔係問你，係命令你食咩？我心諗食你老母，但嘴上一份意餐，凍奶茶少甜，佢冇少甜。香港茶餐廳全球唯一侍應俾客人嘅地方，但我們仲愛去，因為熟客感覺，工作壓力更大。香港人 OT 王，朝9晚9，人工唔升，老闆成日講加班係榮幸，榮幸個屁，加班冇 OT 錢，榮幸到貧血。有次我 OT 到凌晨，老闆 WhatsApp 做得好，我回多謝，心諗多謝你老母，做得好有咩用？做得好都買唔起樓。香港工作文化，努力就會有回報，回報係咩？回報係更多工作，努力升職，升到經理，人工多啲，但責任更多，壓力更大，最後心臟病，唔努力即刻炒。香港人夾在中間，夾到變三文治。家庭關係，香港人最經典，父母永遠講讀好書，讀咗書，佢又講搵好工，搵咗工，佢講買樓，買咗樓，佢講結咗婚，佢講生仔，生咗仔，佢講讀好書。循環手勢。我媽成日問幾時結婚，我話等樓價跌先，佢話樓價唔會跌，我話咁我唔會結。香港父母
最愛比較，隔離阿仔買咗樓，我心諗隔離阿仔老豆有錢，香港家庭飯局永遠係戰場，食多啲變肥，肥咗又鬧，點解咁肥？潮語文化2026年仲流行 SLDPK L 到 P 街，但而家有新解，少年的拼勁，笑打羽毛球，原本教育局教仔女有衝動去打羽毛球，而家變性暗示，香港潮語日新月異，Z世代講咁結婚，感情問題一律建議分手，老闆問你點解 OT 唔開心，你話咁結婚，佢呆咗，香港人用潮語溝通，唔使講完整句，低卡路里，沙啞低卡，健康飲品，但香港人飲酒都低卡，因為人工低，買唔起高卡，快靚正，香港人嘅金標準。Vivic 講過，按電梯關門切，好開心，因為覺得自己控制咗世界，小巴搶位，坐到最後位，覺得自己贏咗。香港人日常小事都變比賽，超市排隊，誰先埋單誰贏，飲奶茶，誰拉絲拉得最長誰靚。我們香港人生活壓力大，但小事開心，因為我們知道慘都慘埋一齊，笑住過。最後講反移民 ，Jimmy O 應返嚟紅館開 show，講移民笑點，香港人聽到哭，因為佢講中我們心聲。香港仔去美國變亞樣，返香港又變外國人，雙重身份，雙重慘。但佢話我永遠係香港人，我們都係，無論移民定留低，香港人嘅 DNA 就係堅硬、幽默、快靚正。謝謝大家，站起來鞠躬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下次再開 show，香港人繼續笑住慘，慘住笑，拜拜。